則美，華麗照鏡內，懸念暗內藏，超人的愛，深處鏡內，在一生故事漫長，迷失真心失方向，徒然知怎再漂亮，懷內暗抑揚，或許鏡花照白羊，終不再認識真相，唯有讓愛去照亮我倆，如星光般照亮雲阿爹，乜你嘅眼裏仲有我呢個阿爹咩？我以為你俾呢個女人迷到懵，唔知訂花。我知道我唔應該隱瞞雲常嘅身份，不過我咁做，無非希望阿爹你唔好有成見，真切都去了解下佢。佢雖然出身低微，但係品格純良嘅。你認定我會用有色眼鏡去睇佢咩？純良就唔會夾埋你一齊嚟呃我，純良就唔會喺茶室門口同啲客拉拉扯扯啊！可能中間有啲誤會嘅啫。完全冇誤會，租得茶花就冇好人做。你點知佢仲有幾多唔見得光嘅嘢瞞住人啊？類似茶室我都幫襯過㗎，啲茶花只不過幫啲客落下單斟下茶咁，都不失為一份正當職業嚟嘅。你係識套路嘛？你去勻晒香港咁多間茶室，冇啊！咁你有咩資格出聲啊？阿爹，我做事香好有分寸，你係知道嘅。自從素英死咗之後，我冇喜歡過任何人。我喜歡得雲常，佢當然有佢個好處㗎啦。你可唔可以俾次機會我哋？係咯，爹啊！收聲啊！咁多年來，有幾多媒人想幫你揾個田房，你睇唔中，阿爹從來冇逼過你。我只係想你可以揾到嘅門當戶對嘅好對象。但係今日你竟然要我認個茶花做新抱，我唔信拋頭露面會有好人。我呢一世人最憎俾人哋呃。講嚟講去，都係佢出身低微，令你冇面啫。面子真係咁重要咩？大哥啊！一句講到尾，門不當戶不對，你要同呢個女人一刀兩斷。我以後亦都唔想再見到佢。阿爹啊！得啦，大哥識諗㗎啦，大哥唔好再激阿爹㗎啦，大哥可。阿爹啊，我哋翻出去做嘢先啊！你除咗吃喝玩樂，仲有咩正經嘢可以做啊？我而家出去做正經嘢啦，阿爹啊，你唔好咁嬲啦，太勞氣嘅話，跟住瞓唔着覺啊！其實我都估到㗎啦，一個拋頭露面嘅茶花，你哋啲高門大戶又點會睇得起啊？雲常，我唔准你咁講。莫講話阿爹反對，就算全世界反對，我都要同你喺埋一齊。我唔係唔信你啊，但係我哋之後點啊？學有業話齋，阿爹而家火紅火綠，你同佢爭拗得越多，佢反對得越大嘅。唯有遲啲等佢賭氣下咗之後，慢慢再想辦法啦。有業應承過幫我哋㗎，佢一定有方法㗎。佢之前就話支持我哋喺埋一齊啦，結果係邊個帶你阿爹嚟茶室啊？咪又係佢？成件事都咁啱得咁巧嘅啫。今朝咧，佢諗住出計擺脫阿爹唔返工，點知陰差陽錯，反而引咗阿爹嚟添。有業份人係貪玩啲，不過佢一定唔會出賣我哋㗎，唔使擔心㗎。就算個天跌落嚟啊，我哋都合力頂住嘅，係咪？爹啊，正話餐飯你都冇點食過，不如食啲水果啦。小蓮啊，入廚房切多啲蘋果出嚟啊！老爺中意食蘋果。知啦，三小姐。大哥啊，有成知錯㗎啦，唔好咁激心。
激壞個身子唔係幾好嘅嚇。唉，千錯萬錯，都係錯在出邊嗰個女人錯。一見到有成係鏡花堂嘅太子喎，仲唔飛撲埋去咩？有知識有手段，有成又老實，唔入局先奇。誒，二嬸，啲生果唔啱胃口啊，淨係識得講嘢唔食嘢嘅。誒，啲洋葱啱你啊，解喉毒啊。得㗎啦，天津雪梨啱我多啲，清熱潤肺啊嘛，食得多鮑參翅肚嘅都流啦，仲上火添噃。點會咧？阿二嫂，你食慣魚翅撈飯嘅，多多都消化到啦。嗰啲出身寒味嗰啲啊，食2梳翅就屙3日啦。你估攀龍附鳳咁易嘅咩？媽，你講撐咗去邊啊？咪講嚟講去，竹門對竹門，一字咁淺咯。大哥咁大個人，有自己主意㗎啦。二嬸阿姨留翻啲心機去買衫飲茶仲好啦。我哋都係肉赤有成咋。哎呀，有成你要識女仔咯。阿姨啊，大把好女仔介紹你識啊。嗱，唔使講邊個啊，就講我啊。媽，食羊肚啊！啱啱你咁偏心嘅嚇，有好女仔你介紹俾我先啊嘛。係喎，以正都係時候識女朋友咯喎。點都好，大哥將來咧都係鏡花堂嘅承繼人。二叔、二嬸、阿姨，你哋唔使太操心啦。我哋都係驚阿有成有咩行差踏錯，人言可畏咋。嗱，姐夫咩希望都擺晒喺佢身上落，係咪啊，姐夫？我冇咩忙，我只係望大家一家人開開心心，大嘅生生性性，細嘅聽話就夠㗎啦。阿爹，我哋會生性㗎啦。二哥啊，咁你就生生性性翻鋪頭幫手啦。你同大哥兩個，一個就穩重，一個就精靈，雙劍合璧，咁就冇人可以入到位㗎啦。唉，明偉啊，今次真係俾你累死啦！本來諗住執搏，唔使出鋪頭嘅，啊！而家你舊事重提啦，今次真係唔知點算啦。你估唔出聲啊？阿爹就唔記得件事啦咩？不依樣都唔緊要，最緊要咧就唔好俾阿爹知道大哥冇同宋小姐分到手。哇，三妹，你真係挑通眼眉啊！大哥份人咧就最重感情嘅，咁多年兄妹啊，我點會唔清楚啊？其實嗰位宋小姐係咪真係咁值得你為佢同阿爹鬧意見呢？連你都唔贊成我同雲祥一齊啊？係羅三妹，唔係連你都咁封建，嫌佢做茶花係嘛？佢嘅過去我唔理，但係大哥揀得嘅，我點都會尊重。不過一個係我阿爹，一個係我好大哥，我真係唔想你哋兩個為咗一個外人而影響你哋兩個父子間嘅感情。我明嘅，大家最緊要嘅就互相體諒。總言之，無論咩情況之下，我哋三兄妹大家一條心。哇，阿媽，你好趕住條頸巾啊？咁夜仲織？做人父母嘅為誰辛苦為誰忙啊？一人咪為自己仔女。我呢條頸巾啊，幫你織㗎。你大表哥中意黑色㗎嘛？你又搞咩花神啊？你大表哥啱啱失戀，而家咧送啲溫暖俾佢係最好時機啦！嗱，幸福冷頸巾戴在身就暖在心。你要發夢咧，我唔該你匿喺被竇先發，你唔好俾人聽到又賣剩蔗冇人要，要送上門啊！你唔好話我知啊，你對大表哥一啲感覺都冇啊！正所謂蘇州過後冇艇搭。今次啊，好在你姨丈反對啫。如果唔係啊，有成一個咁大好嘅男人啊，就咁啊斷送喺啲唔三唔四嘅女人手上。咁大表哥中意得宋小姐，宋小姐一定有優點嘅。優點喎，好得過你咩？你係大家閨秀啊！你同阿有成青梅竹馬，大家又係親戚，有咩好得過親上加親啊？阿女啊，你俾多幾錢肉緊啦！矜持緊要啊，定係幸福緊要啊？幸福係要自己爭取㗎。如果大表哥真係對我有意思啊，我哋一早拉埋咗一齊啦。啲男人係盲嘅，淨係識得睇遠嘅，自己身邊啲好嘢睇唔到嘅，所以你咪要提醒佢咯。嗱，你成日話要多謝你姨丈照顧我哋咁多年，要報恩啊嘛。咁如果第日你嫁埋入足家，做埋佢半邊女咯，咁咪可以報答你姨丈大恩啦。咁阿媽下半世又唔使憂，咁你又間接報答埋阿媽對你嘅養育之恩，正所謂一舉兩得。既然真係有咁多得着嘅話，我真係唔怕搏一搏啊！
假如真係唔得，我哋咪最多搬出去住，以後唔再見咯。哎呀，咁又唔得喎！你知你阿媽我噶啦，成日腰酸骨痛，洗衫又冇力，出對冇工人洗啊，會死噶。啊，如果係唔成嘅，咁我哋大家都係一場親戚，你姨丈唔會嫌棄我哋嘅。咁既然姨丈係咪都唔趕我哋走，又唔嫌棄我哋個，咁我唔使做人新抱啦，條頸巾唔使織啦。多謝晒，呢邊咧。你有興趣過嚟呢邊睇下？唔使。我哋鏡花堂嘅產品主要係以女性化妝品為主，而男性嘅用品只係得少量。哎呀，啲手板眼見嘢啫，使唔使講到青筋都現晒啊？如果唔係姨丈吩咐我啊，我真係慳翻啖氣啊！既然係咁，呢一度就係鏡花堂產品嘅資料，你自己睇晒佢啦。喂，你店長嚟㗎，咁粗聲粗氣，點樣招呼客人啊？點樣做一個好榜樣，俾我哋鏡花堂嘅同事嚟模仿啊？既然你咁叻，你做咯。哇！而家唔係叫你擔住佢台，唔係冇又唔得，文又唔得係嘛？成百幾頁咁少啊？個叉燒包都未食完，我睇晒啦。唔係啊，買10蚊嘢就送啲咁嘅贈品啊！呢張雪花膏賣價都要8毫紙㗎。哇，稀過米水一啲都唔潤嘅，有冇第二啲嘢送啫？唔好意思，冇啦。真係食之無味，棄之可惜。唔好意思啊，呢位太太，唔緊要啊，收翻佢啊。哦，好啊，嗰邊俾錢啦，唔該。哎，唔好，拎翻屋企搽腳都好啦。你哋鏡花堂咧咁多出品啊，最衰就呢隻啦，真係。多謝晒，歡迎下次光臨。哇！啲咩人嚟㗎？咁奄尖嘅？咁俾錢個個梗係咁噶啦。啊，你係太子爺嚟噶喎，平時淨係得你俾氣人受嘅，點會知啊？做耐啲啊，再差嘅都有啊。喂，我哋嘅雪花膏成8毫紙盒嘅喎，使唔使仲贈品咁折墮啊？你想知啊？買個叉燒包，跟住睇埋呢100幾頁紙咪知咯。喂，而家我俾機會你練習口才喎，你唔應該好好地咁把握呢個機會咧？因為呢隻雪花膏唔係好夠潤，所以比較滯銷。但因為出咗廠好耐，而像驚變壞，咁要當贈品送出去咯。哦，唔使錢梗係唔值租啦。你咁有本事，你攞埋錢啦，得把口。你知唔知我同你最大分別係乜嘢？算你精，知道點答都死㗎啦。等我話你聽啊！嗱，我同你最大分別咧就係我係人腦，你係豬腦。講笑講笑。嗱，呢個咧就叫福袋啦，係我東洋嗰時買嘅。呢個福袋喺東洋嗰邊已經歷史悠久㗎啦。佢將啲貨咧帶向入邊，再一個平嘅價錢賣出，就叫福袋啦。嗱，咁試問有邊啲客唔想買福氣翻屋企嘅？但係都唔知入邊係乜嘢，邊個肯買啊？呢個就係竅門啦。嗱，譬如呢個福袋賣2蚊，咁裡面嘅貨咧就一定多過2蚊，亦都即係話啲客咧係必定有着數嘅。咁即係話捉人哋貪便宜嘅心理啊？冇錯啦，就捉你哋呢啲咁嘅無知婦孺啊，專貪小便宜嘅心理嘅。舉個例，雪花膏加眼影膏，再加葵花胭脂，本來價值2個6，而家咧賣2蚊。嗱，髮蠟再加雪花膏，再加呢個眉粉，本來價值2個半嘅，而家又賣2蚊，俾你買唔買啊？即係話每一個福袋入邊都包一罌雪花膏，變相就將雪花膏賣出去，仲可以賣到幾毫紙1樽喎。得㗎啦，唔使讚我㗎啦。嗱，做生意最緊要嘅咧，又唔係學識，又唔係知識，就係變通啦。不過你千祈唔好妒忌啊！嗱，才能係天生㗎。嗱，雖然你又冇知識，又冇學識，仲咩都唔識，只要你肯虛心跟我學習嘅話，咁可能我都輕輕過你一招半式嘅。你啲咁嘅小聰明啊，得唔得未知啦？嗱，橋我度咗啦，買嘢咧我留翻俾你。咦，都差唔多飲奶茶㗎啦喎，再見。喂，你正一冷精嚟㗎？蛇王嚇得我啊！以為有人劏死牛啊！咁驚青做咩啫？去邊啊？咩咁驚青啊？身水身汗㗎，啱啱至行完成個灣仔啲藥房推銷我哋公司啲產品咋，行到腳軟，諗住坐低唞唞啫。咁勤力，啲表面睇落都好似係喎。咦？喂，唔係喎，你應該喺鋪頭㗎，做咩你就走咗出嚟㗎？咪出嚟捉你有冇蛇王啊？哦，蛇王捉蛇仔至真。總之遇到我蛇王葉，算你有口福啦！嚟帶你食好嘢。誒，你老細你點話點好啦？
隻雀叫聲喎，隻雀有福啦！喂，老友，你隻雀啊，帶挈你行運啊！入嚟啊！二叔，爹，福袋呢樣嘢係咪你諗出嚟嘅？係啊，好，有諗頭，咁都俾你諗得到嘅。吓？呢兩日鋪頭賣咗唔少福袋啊！最重要嘅雪花膏唔使積壓咁多存貨。真係？錯啊！係爹。大哥啊，真係虎父無犬子啊！睇嚟有業都幾有天分做生意啊！你而家放心啦，將來佢哋兩兄弟咧就一於拍住上。佢啊，佢肯成日咁生性就好啦。哎呀，真係算唔錯㗎啦！就好似我當初我咁啫嘛，咪咩都唔識，而家幫你管晒成間廠。最緊要咧就係大家一齊擺個心機落去嘅啫。哦，有業。之前你講過個滾筒唇膏，我諗過啦，應該有得做嘅。係啊，大哥啊，嗰個滾筒唇膏咧，我幫你打個價㗎啦。個成本好貴喎，個造價比普通支裝嘅唇膏咧貴成倍，我覺得好難賣。做生意最緊要推陳出新，有新嘅設計，有新嘅包裝，應該有得做嘅。我覺得冒險咗啲啫。況且呢個設計人哋外國一早就已經有㗎啦。啲有錢佬啊，個個都買開外國牌子嘅滾筒唇膏嘅。咁而家我哋先做嚟賣，我真係唔係咁睇好。滾筒唇膏嘅意念喺歐戰時係從子彈引發出嚟㗎，所以我覺得我哋鏡花堂應該率先第一個將個香港普及化同大眾化，咁普羅大眾先覺得有新鮮感。我相信到時必定引起轟動㗎。就好似我哋葵花胭脂咁啊，初初大家都採觀望嘅態度，結果咧買個滿堂紅。做生意最緊要有信心。咁啊係。咁啊事不宜遲啦，我總唔相信我哋本土貨會差過來佬貨。阿田，你再去落實啲打價，難得有緣，咁興致勃勃。哦。阿女啊，紅豆沙啊！唔該阿媽，我轉頭食，你放低先。喂，唔係俾你喎。你唔食紅豆沙㗎？我唔食啫，你大表哥食啊嘛。你又嚟？蝦做咩啫？阿媽養到你咁大，使你攞碗糖水俾人好難為你咩？表妹攞糖水俾表哥啊，好閒啫。誒，去啦去啦，去啦！表妹攞糖水俾表哥，好閒啫。你上身啊？你黐線啊！你人係冇藥醫㗎。就嚇嚇你，快啲醫翻好你咯！即係你知唔知啊？説話唔係同自己講㗎，同人講㗎。你聽到我講嘢？你係咪話表妹攞糖水俾表哥，好閒嘅啫？咦，我咪你表哥咯。喂，唔該晒喎。喂。清甜潤肺啱啱好啊！唔該洗埋個碗佢喎，唔該，唔該，唔該晒，大哥。頭先露台吹風，仲咪吹咗啲悶氣啊！咁易出得走嘅就好啦。大哥啊，呢個盒咧攞俾宋小姐。喂，幾靚喎！梗係靚啦！我法蘭西旅行嗰時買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親手改良過，仲有發出音樂添㗎。我諗阿宋小姐咧實中意啫。既然咁靚啊，你唔留翻嚟送俾你自己嘅心上人？嘿，我心上人通街都係啦，不如留翻嚟俾未來大嫂啦。咁未來大嫂開心，即係我大哥開心喎。咁我大哥開心，我咪仲開心。多謝。嗱，不過你記住喎，話你自己買喎，因為親手揀嘅嘢咧意義都唔同㗎。嗱，呢樣嘢咧我就明白啦，因為女人就係咁樣㗎啦。女人嘅脾性你真係好了解㗎嗬？少少咁啦。我而家明啦，點解阿爹成日叫你出鋪頭幫手啊？
好啊，爹，叫你出嚟幫手。喂，大哥唔係話我幫你嘅喎，你仲出賣我？幫屋企做啲嘢應該噶嘛。你俾翻我。喂，唔得，你送咗邊日邊有得攞翻㗎你？你唔幫㗎你？我幫你喎。真係好對唔住啊！連早呢幾日咧都要見客，搞到冇時間陪你添。其實咧都唔知係咪有啲刻意安排嘅。我明白你情形㗎。我知道咧，你一定會體諒我嘅。不過點都好啦，我都要送翻份嘢俾你當係賠罪嘅。咩聲嚟㗎？睇下，送俾你㗎。好靚啊！中唔中意啊？只要係你送俾我嘅嘢，我咩都中意。有業真係好嘢㗎啫，係佢出主意叫我氹下你㗎。如果唔係咧，都見唔到你咁開心嘅樣。係咩？咦？我條手鏈呢？唔緊要啦，我買個條俾你啦。唔得㗎，條手鏈係你送俾我嘅第一份禮物，好有紀念價值㗎。咪喺呢度咯，揾到啦！嗱，咁難揾嘅揾得翻啊，證明我哋好有緣分啦。咦？但係個扣鬆咗啦，揾翻都扣唔實啦。個扣鬆咗啫嘛，又唔係條鏈斷咗。啊，嬲嬲地咧，唔係大鎖塌住佢添。好彩你仲識笑。真係對唔住啊！同我一齊咧，要你偷偷摸摸，好似偷情咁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同得你喺埋一齊，我已經預咗㗎啦。總之你而家俾心機做嘢，等方便嘅時候先嚟揾我咯。萬一俾人知道你仲同緊我喺埋一齊嘅話，咁就唔好㗎啦。條鏈我陣間會攞去整，你放心啦。小姐等一陣啊，條鏈好快整好噶啦會。唔該。啊，小姐，呢啲係我哋鋪頭最時款嘅金飾，隨便睇下。唔使啦。哦，唔緊要喎，唔買都去睇下㗎。呢啲太隆重啦，唔啱我㗎。唔係，你睇下呢隻眼幾靚幾襯你，你試下，戴上手試下。唔緊要喎，試下啦。勾魂鬼爪咁啊！唉，隻手又單薄。托唔托得起隻鴨㗎？祝太唔太咁耐冇嚟啊！我哋鋪頭咧嚟咗一批新貨啊，我攞俾你睇睇下。唉，以後都唔敢嚟啦。點解啊，祝太？係咪我招呼得唔夠周到啊？招呼啊冇乜問題嘅，不過你間鋪咧好似越嚟越低級喎，三教九流嘅人都招呼，你老闆好等錢用咩？條鏈都未啊，一係我過2日再嚟攞啊。唔好意思啊，等多幾分鐘啊，入面整緊㗎啦。阿祝太唔太，你慢慢揀下。今次嚟呢批貨咧，好多都好好款㗎，你隨便睇下。啊，條鏈咧靚就靚啦，啲金唔夠靚噃。嗰啲金啊，俾咁多人掂過，啲金色同人一樣㗎，最忌半點朱唇萬客上啊嘛！你當我老襯啊？俾啲咁嘅次貨我認頭？唔係啊，我哋貨真價實，唔會賣假嘢呃人㗎。我知你哋真金不怕紅爐火，唔係話你啊！有冇啲好款啲㗎？有啊，不如試下呢隻鴨啦，好好款㗎，今日先買咗2隻。誒，睇過睇過，都唔知咩人帶過，唉，暗病又唔知，衰氣邪氣霉氣又唔知，快啲放低啦！翻嚟仲有碌柚葉洗過添噃。哎呀，錯！哎呀，好在你提醒我咋，咪遲下連隻手都要斬埋出嚟嘅。條鏈我都係聽日先嚟攞。我下你睇下，真係越睇越靚啊！梗係啦，你幾時都咁有眼光㗎啦。丹明慧，二嬸、阿姨，過嚟幫下眼啦，睇下靚唔靚？哇！爭啲俾二嬸你啲金殘親添。你話靚先算啦，無他嘅，唔用公數啊，特別馨香㗎，戴都戴得心安理得啊嘛。
最衰啦！呢個頸鏈係配個手鐲㗎嘛，俾嗰啲唔三唔四嘅女人戴過喎，咁啊梗係唔買啦，真係可惜啦！都唔明啲人點解咁不自量力嘅，明明自己買唔起㗎嘛，都要賴死咁坐間鋪頭裏邊。呢啲咪叫虛榮咯。佢黐埋有成嗰度，佢話唔係貪慕虛榮咧，我就批個頭去當凳坐。乜你見過嗰位宋小姐嚟咩？咩小姐前小姐後啊，二打六嚟啫嘛。係啊，你冇見到咋？喺金鋪圖啊，我同阿二嫂啊，窒到佢差啲移得冚頭埋牆啊！想嫁入豪門，又想生雞變鳳凰啊！誒，二哥翻嚟啦。二嬸有嘢啊！咦，啲金好靚喎，今日嘅收穫啊！係頂啦！下次買金嗰陣咧，不如叫埋我啊，我都想買啊！嚇，你都要買啊？要，梗係要啦！即係你知我把口㗎啦，成日唔收嘅。我最中意咧就係搬弄是非，得閒無事揾人哋窒下踩下咁樣。所以咧，我想做個金鎖，就鎖住自己把口，費得攞啲閻羅王嗰陣咧，俾人勾脷根啊！咁二哥啊，你做多一條金脷根先得啦！你成日講人是非喎，用乜嘢俾閻羅王勾100幾廿次，俾得幾多次啊？啊，呢個提議唔錯喎！如果大家一齊做嘅話，仲有折頭添喎。唔得，有啲人要粗啲㗎，咁平均攤分金價，你咪好蝕底。唔緊要啦，全部自己人嚟㗎嘛！阿二嬸可哥啊，你今日都做嘢攰啦，想休息下。嗱，把口攰啲，即係成日講人是非啊嘛！嗱，得閒講下呢個，跟住講嗰個。陳小姐，做乜見到我即刻走啫？唔係識咗鏡花堂嘅大少爺，就連我呢個老朋友都唔識啊嘛？我冇嘢好同你傾。冇嘢傾，我有生意同你傾喎。生意？誒，唔好意思，冇錢買錶，唔知時間。廢話少講。阿常，你個男朋友啊真係好，大嗱500蚊都肯幫你俾，假得。喂，呢度啲筆數去咗邊啊？哦，大舅借糧啊！咩話？大哥借糧？嗯。佢點會咁做啊？你冇搞錯啊？你睇清楚。係啊，我知啊，我知。佢總共借咗500蚊，仲叫我唔好寫得咁清楚，佢逐個月會褪翻出嚟㗎啦。佢點解要咁做咧？唔知啊，佢冇講，我唔覺得問啊。係啊，老婆，啲提子好甜啊，試下。唔食啦，你自己食啦。哦。盡當啊！2500啦！2500？呢隻明朝白玉獅子嚟㗎，10年前都賣5000蚊啦。誒，你咪鏡花？你知道我係邊個最好啦？你放心啦，呢個古董係真㗎，我等住錢用先至嚟嘅啫。你添啲啦。誒，最多俾盡啲你啦，齊頭3000，當唔當？開嚟爛鬼石獅子一隻。我份人好均真嘅，應承得過你俾翻你，一定俾你嘅。不過我真係好唔捨得，
鏡花堂未來大少奶啲相，影得張張野火，幅幅噴血。唔係你大少爺，我真係唔捨得割愛啊！我話俾你聽，以後唔好再俾我見到你。翻去慢慢欣賞啊！係咪漏咗嘢啊？係你？祝小姐咁錯到，唔知係咪有咩事咧？好簡單，我希望你可以離開我大哥。係祝老先生叫你嚟嘅？我想知點解。其實呢個世界好多嘢都係講對稱，就好似竹筷子唔可以同木筷子湊成一對，而拖鞋亦都唔可以同高踭鞋湊成一對。兩個唔同世界人勉強喺埋一齊係唔會有幸福㗎。但凡事都會有例外，我相信我同你大哥就會一個例外。佢好喜歡我，而我都好喜歡佢。我哋大家相處得好好，我冇懷疑過你之間嘅感情，但係就算俾你入到竹家咁又點？入到我哋咁嘅大家庭，以你咁嘅身世，恐怕有排受。食得鹹魚抵得渴，俾人講俾人睇唔起，我已經預咗，我忍得到。你忍得一日，忍到2日，咁1年、2年、10年，忍得到咩？你喺金鋪度都撞過阿姨同二嬸㗎，要你每一日同你同台食飯。每日見住佢哋嘅嘴臉，你得咩？只要可以同有成喺埋一齊，我咩都忍得到。你忍得到，大哥見到你咁委屈，佢會開心咩？就算你肯忍，阿爹都唔會忍，而我都唔會忍。但有成講過話你唔反對我哋喺埋一齊㗎，點解而家？點解？冇錯，喺今日之前，我的而且確好想大哥有情人終成眷屬。但係從今日開始，我寧願大哥孤獨終老，都唔想佢遺憾終生。我唔明你講咩喎？你自己做啲乜嘢，心知肚明啊！大哥未識你之前，做事規行矩步，每樣嘢都有分有寸。但而家呢，佢瞞住阿爹向鋪頭借糧，仲將阿爹最心愛嘅白玉獅子去典當。為咗咩？為咗要幫你遮瞞你以前做過嘅醜事啊！我真係唔知有成會咁樣做㗎，佢從來冇同我講過啊！你真唔知又好，假唔知又好啦。一個規行矩步嘅男人，而家要淪落到做賊啊！你口口聲聲話愛佢，你知唔知道你喺度毀緊佢前途啊？我知有成對我好好，我會用我呢一世去報答佢。你要報答佢嘅話，就即刻離開佢。如果你做人檢點嘅話，你就唔會咁容易俾人乘虛而入，影到豔照啦。你根本就冇資格同我大哥一齊，冇資格做我大嫂。影嗰啲相唔係我自願㗎。初初做茶花嘅時候，俾啲客落咗藥，我成個人迷迷糊糊咁，根本就唔知影我嗰啲相。而且又成係知道晒成件事，佢知根本唔關我事。更何況而家啲底片已經攞晒翻嚟，件事已經雨過天晴啦。你以為係咩？發生咗啲咁嘅嘢，永遠都賣唔甩噶。我哋竹家唔想因為你一個人而名譽掃地，到時大哥永遠都抬唔起頭做人，你忍心咩？再講，你背後仲有啲乜嘢係我哋同大哥都唔知嘅咧？我為咗你，大哥咩都願意為你犧牲。調翻轉，你肯為佢做啲乜嘢啊？我大哥係一個心地善良嘅人，佢需要嘅係一個身家清白嘅妻子，而唔係一個令佢蒙羞、令佢遭人白眼嘅女子。如果你真心愛佢嘅話，你放手啦，就
爹，你揾我啊？嗯，閂門啦。哦。你要我去上海？嗯，聽日上船。點解咁急嘅？我要你去上海打電開分店嘅事，揾鋪位裝修請人，有你一手包辦。咁你不是喺上海好耐？阿爹，開分店打響旗號，係我哋鏡花堂嘅大事。呢個眾人非你莫屬啊！係啫，爹，但係件事嚟得咁急，我冇準備啊！唔使多講啦，翻去準備下。阿爹啊，唔使講啦。去到上海，一切由頭開始。你始終係我個仔，係祝滿生嘅仔，係鏡花堂嘅繼承人。溫生，溫生，溫生。有成，好對唔住，我要離開你啦。我哋始終都係有緣無分。我曾經好天真咁樣以為，我哋真係可以一齊到老，但係原來冇可能嘅。唔該，你快啲啊！你妹妹講得啱，我咁嘅身世根本就唔配同你喺埋一齊。我糾纏落去，只會累咗你。你為咗我，已經犧牲得太多啦！我唔想你為咗我同家庭決裂，甚至斷送前途。我走啦，以後都唔會再見。希望你會忘記我，我都會永遠忘記你，就當從來冇相識過。茶飛，攞晒飛啫，全部攞晒飛。有冇飛㗎？拉佢落車。嚟。先生，你有冇飛㗎？有成咁耐都未翻到嚟嘅，大伯，肚唔肚餓啊？要唔要開飯先啊？大哥啊，有成仲未翻喎，不如等埋佢先開飯。佢去咗邊啊？有冇講低啊？冇喎，佢可能去咗見客咧。大表哥翻嚟啦。阿爹，我諗得好清楚，聽日我唔會去上海，因為我要同雲裳結婚。你知唔知自己喺度講緊啲乜嘢啊？係劉有成，你係咪傻咗啊？我好清醒，我好清楚自己講緊啲乜嘢，做緊啲乜嘢。阿爹，我求你啊，我求下你。應承我同雲裳嘅婚事，我哋結婚之後，你要我去邊度都可以㗎。冇可能，有我一人，我唔會俾呢個女人入我祝家家門。係劉大哥，呢件事第日至講啦。邊嘢都唔使講，呢聽唔乾淨嘅女人，求愛百次我都唔會應承嘅。阿爹，你對雲裳有啲誤會啊！完全冇誤會，俾人惹埋啲下流相，咁不知羞恥，你仲有面踏入我哋屋企？哎呀，該會咯，做茶花都仲未夠衰啊，仲影埋晒啲咁嘅相。哎呀，我猜點可以咁唔要面㗎？其實上面件事由頭到尾我都好清楚㗎，雲裳都係受害者嚟㗎，佢都係無辜俾人陷害㗎咋。
似唔害咗唔害，到佢同你喺一齊先知你落屬。你有冇諗過，人哋係加埋㗎？雲上唔係啲咁嘅人嚟嘅，我絕對相信佢。夠啦！我個仔為咗你嘅醜事，前後已經使咗3000幾萬，你係咪應該收手？哦，原來大舅借糧係為咗呢個女人啊！收聲啦你！世伯，我知你對我唔會好心，但係我敢發誓，我對有成係真心㗎。我真係從來冇呃過佢1分1毫㗎。梗係啦，呃親都1000、2000，你真係大上頭啊！有成，唔好怪二嬸多口啦。家陣呢個女人擺明係夾埋愛人，俾個氹你踩嘅啫。成家人都唔贊成，你係咪應該醒覺啊？大哥啊，呢個女人係咪真係咁值得你為佢啊？你收聲啊！如果唔係你喺爹面前搬弄是非，呢件事就唔會搞成咁。哎呀，有成，今次你個妹啊真係為你好㗎。呢個世界啊，大把女人啦。阿姨啊，你講少句啦。佢啊真係冇講錯喎，我哋個個都為咗阿有成好，佢都唔知灌咗啲咩迷湯俾阿有成，搞到佢暈暈頓。有成啊，你真係要諗清楚，為咗個咁嘅女人，5億你阿爹唔值得嘅。係啦，為咗咁嘅女人搞到眾叛親離，真係唔啱數。全部收聲！爹，你贊成又好，你反對又好，我都要同雲上結婚。我已經決定咗。好，你而家有毛有義，要同呢個賤女人結婚，就即刻同我走，走咗就唔可以翻嚟。大哥，大哥，你出咗你個門，我呢度睇你父子關係。我唔係得你一個仔，我見花堂仲有另外一個仔可以繼承嘅。大哥唔好，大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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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沒法認清，難以平靜，面對緣分的考證，無聲孤影，如可遮掩痕跡，難堪亦願承認，你我再任性，情定了今生不退色。微風般的回憶仍是來去，似要歷盡情話，要此刻你來聽。